有好多海報啊！哇！呢張更加係超級罕有嘅。收集到咁多，犀利啊！我想幫間房營造下氣氛啊！不過你哋間房咁細，又冇咩位，睇怕都貼唔到咁多 poster 噶啦，係咪？海報啫嘛，我根本都唔恨啊！但係我就好想要啦。講真嗰句啊，我都好想要喎。好啦，我要畫張獨一無二嘅海報。貼咗仲核突過冇貼咯。大雄，媽媽佢嗌緊你呀！我要抌大件垃圾，你哋幫手搬啦。仲要多成咁。仲有咁多未搬啊！今次真係唔講得少啊！係喎，一於用嗰樣啦，不費氣力搬運紙，係咩嚟㗎？你睇住啦。好似海報咁，好好玩啊！仲有呢樣，仲有呢樣，仲有呢樣，仲有呢樣。哇，犀利啊！咁就攞到去第二度。佢係紙嚟，所以好輕。係啊！嘿，咁就搞掂啦。哇，呢張紙好神奇啊！係啊，你哆啦 A 夢，我想用佢嚟整海報啊！海報，請美麗麗之類嘅藝人入海報裏面，人哋肯先算啦。或者大谷選手都得㗎。算啦，你中意點做就點做啦。揾啲咩去試好咧？哇！佩服呢個表情即係代表。大雄，見到你就啱晒啦！我而家心情好差，冷仔就嚟癲啦！果然係咁。哇！胖虎嘅海報根本就冇人想要喎。冇咩意思喎！大雄，變到仲有一張好有型嘅跑車海報啊！靜香，我有張好有型嘅海報啊！喂，我趕時間㗎，細路。哎呀，今次弊啦！係點嘅海報啊？點算好啊？要你等添。係啊，大雄咧？呢張就係佢講嘅海報啊！原來係大雄自己嘅海報，雖然係貼咗出嚟，但係同我間房好似唔係好夾啊！係呀。比著係我做3分鐘就厭啦。不如睇陣漫畫咧。頭先好似見到佢喐咗一下咁嘅。請問有冇人啊？你咧？多謝你借呢本書俾我咁耐啊！係春木杉，你嚟得啱啦！
度啊？係咁嘅。嚟咗個多餘嘅人。哦，係啊，係大雄嘅海報。係啊，大雄留低之後就走咗。嗱，呢題只要咁做嘅話，真係喎，計到啦！果然係春木杉啊，多謝你啊！呢題的確係好難嘅。終於做完功課啦，一齊玩啦！唔使旨意喺邊度飛過嚟噶啦？由頭先開始就有怪事發生啦。辭咗份工走去學打蕎麥麵，休息一個回合好咯。個蛋糕好好味啊！多謝你啊，係我整嘅。早知留喺屋企度瞓覺啦。海報竟然識得瞓覺，妖怪啊！係啦，靜香，行遠少少，等我抌咗佢。大雄又會咁耐都未翻嚟嘅？一係用燙斗幫你燙下，如果唔想嘅話，就要暫時忍耐下啦。點會咁嘅？快啲諗